好，2023年 MC 第3條啦。咁咧佢就話有一個 fixed mass 嘅嘢 ideal gas，咁啊喺個 closed vessel X 裏面啦，咁啊 volume V，咁咧佢就俾咗兩條 curve 我哋啦。咁咧有 P 對 T 啦，咁我哋就寫翻 PV 等於 nRT 啦。咁咧佢有 vessel X 同埋 vessel Y 都喺度噶啦，咁我哋都係用同一條式去做嘅啫。咁咧就 P 等於1/V 乘 nR 再乘 T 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個 slope 咧就係 nR/V 嚟嘅。OK，咁咧我哋又睇啦個 slope 嘅比較啦。既然佢哋 same amount of the same ideal gas，咁即係 n 係一樣啦，咁 R 都係 constant 嚟嘅，咁所以基本上佢哋個 slope 嘅分別咧，淨係喺個1/V 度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啊 x 嗰個嘅 slope 咧 mx 就係等於1/Vx 啦，就係等於呢個 P 啊，我哋當佢做 P/300。咁 my 啦 ，m 個 slope 咧就係1/Vy 啦，就等於 P/600。咁咧，我哋就比較下啦。咁 volume of X 咧，我哋知道就叫 V 啦。咁即係而家我哋代好條式啦，300/V 會等於 P 啦 ，P 等於600/Vy 啦。咁啊，代呢兩嚿嘢，因為個 P 大家一樣嘅，咁啊300/V 等於600/Vy。咁所以咧 ，Vy 咧就會等於2V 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C。